今日帶大家去邊度？跟住我哋咪知啦 ，Let's go！噔噔噔噔，就係呢間喺西澳摩尼嘅越南餐廳。不過呢間餐廳名呢，我就唔敢亂讀啦，叫 Google 讀俾你哋聽。Hủ tiếu mì Bến Tre。我練咗好多次啦，都係唔夠膽讀俾大家聽，所以算啦，大家聽 Google 啦。咁呢間餐廳呢，就裝修非常之傳統啦，好一入到去已經知佢係間越南餐廳啦。我次次去親食嘅時候呢，都見到好多越南人去食。除咗味道好之外呢，佢啲份量都好大嘅。我哋次次去親呢，都整好多。highlight 嘅呢，一定係呢個越南粉，佢個湯底呢，係我食過喺澳洲咁多間越南粉入邊最好食、最香嘅一間。咁當然啦，我又未食勻晒成個澳洲嘅越南粉，我都戴定頭盔。咁大家有好食啲嘅，不妨介紹下，我有機會我一定會去試㗎。上面呢度全部呢，我哋埋單其實都係講緊62蚊澳紙，嗰個價錢係非常之合理啦，同埋 CP 值都好高㗎。我曾經咧都帶過越南朋友過嚟呢度食啦，佢都話呢間餐廳咧嘅味道係非常之正宗㗎。咁除咗我講之外咧，喺 Google Review 咧都見到有人講過話帶個朋友嚟食啊，朋友係越南人都話佢好食啊，同埋啲 review 大部分咧都係讚佢啲嘢好食嘅。啲員工嘅英文咧就麻麻地，有陣時溝通有啲困難，所以咧點餐嘅時候一定要對住個餐牌督圖，你去話俾佢聽你要啲咩嘢。有時督圖咧佢哋都好似唔係好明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就係啲嘢好食啊嘛。食飽飽，對面就有個小型商場可以行下。最重要嘅係咧，仲有一個有遮蓋嘅兒童遊樂場啊，啱晒啲小朋友去放電，日頭咧都唔怕曬啊！入到去咧就好似啲菜市場咁樣嘅，不過咧如果你係變形啷啷嘅 fans 啦，又或者有小朋友咧，就都唔錯㗎。有 Megatron 啦同 Bumblebee 嘅大型公仔喺入邊，影下相啊、打下卡都唔錯啊。唔中意嗰啲大型公仔嚇親小朋友嘅，咁咪入嚟睇下啲魚咯，好似細個啲阿爸媽抱住你去魚缸度睇魚咁咯。